線，包括埋你嘅 fans 都一齊歡迎你。阿千嬅個咪未有聲喎，可唔可以俾聲啊 Robin 哥？有冇聲啊？有聲啊？喂，千嬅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。作為呢邊冇啊，千嬅有 spotlight 啊，睇你哋夠閃啊！唔係啊。不過咧，千嬅嗱，我同你其實就冇乜關係，我叫做岑國輝 Patrick。不過咧，其實我係你嘅大佬嚟嘅喎。失敬。我1985年畢業嘅護士學校。哦，咁真係仲失敬。你一定係我細佬啦！幾開心啊！楊千嬅係我細佬嚟㗎，搞笑。好，咁樣咧，今日好多謝咧千嬅咧，特別為我哋獻唱咧，就係一首歌曲。係，因為今日好開心嘅歌唱比賽。冇錯啦，我哋頭先經過好熱烈嘅比賽，咁大家其實已經好興奮啦。但係千嬅你一嚟咧，大家咪繼續興奮落去啊！咁我哋咧就係用熱烈嘅掌聲，多謝千嬅嘅來臨，為我哋獻唱。冇錯，係啦。我哋為我哋獻唱。咦，嗰支唔係㗎，原來。唔係，嗰支咧。嗰支係。嗰支嘅錄音咪，呢支叫做轉上麥。係咪插咩電視機嗰啲嚟嘅？可能係咯。係啊。咁樣，咁為我哋咧就係獻唱。連女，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千嬅。
哋 hold 住吉他先。哇！呢吉他重嘅。係啊，係咪你個女啊？我個女有要求喎，你可唔可以滿足我女嘅要求啫？天神出奇蛋嗰啲啊！係啦，冇錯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好 OK。我幫你交電話，你幫我簽下我名。嚇？我係 MC 稿嚟嘅，你都幾犀利喎呢個。哦，哇！你個女叫 Rachel。點解會有公憤㗎？大佬，我同我以上咗佢。我知道大家會原諒我嘅，因為我好人死喂，唱一首歌就夠啦。唔夠。喂，你哋呢個聲浪係聽唔到嘅。我上堂咧，我成日都唔肯坐第一行嘅，因為死緊嘅睇到黑眼瞓。唔係啊，仲有一個原因啊。點解咩原因？我驚人問我嘢。唔係啊，我哋感染控制咗個同事話俾我哋聽啊，飛沫係3尺㗎嘛。老師嘅口水有機會係3尺。咁你咪真係行開少少。我唔使擔心，係咪？我打咗。咁即係咁樣係嘛？你啱啊。個 example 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啲瑪麗醫院同埋廣西聯網嘅同事咧。有呢個烈女嘅精神，已經做足一切預防流感兼禽流感兼沙士。我哋係全港做到最好嘅聯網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好老實講，一首歌點夠嘅？我哋請聽多大家各位 encore 一次先。嗱，天華個心咧已經由80下跳到120下，已經好想唱。我個條啊，邊度入到嚟嘅？報讀咗今年咩話？邀請卡得入嚟㗎，你咩用 ？OK， 我可能佢哋係我哋將來嘅護士啦。嗱，你哋俾心機讀書咯噃，知唔知道啊？咗業嘅啦，大佬，佢哋有啲。哇，咁清楚嘅。因為我 fans 級嚟㗎。哦，收到。所以我都點解你咁犀利？冇咗時間。哦，好啊。我知道。好。咁不如我哋咧。咁啱就香港嘅有好多大事或者小事，不如唱你首本名曲《小童大事》係嘛？冇錯啦，大家想唔想聽啊？想聽咧，嗱咁樣咧，基佬係 tune 冇音嘅，因為你哋啲掌聲唔夠大聲。嚟多次。好啦，嗱，天華，下一次2006年。演唱會司儀揾我啦喎，我而家俾張卡片你啊，基佬嚟啦！邊個係基佬啊？我哋嘅音樂總監啊！陰公啊你真係！青春彷彿因愛你開始，難求令我忘這個字，自你幻想。忘掉往日前人，卻又記住移情別愛的我。
哋天華咧就好開心咁樣咧，就特登嚟到我哋聯網嗰度為我哋獻唱，同埋咧就係參